咁鮮淮山咧，嗱你聽有啲好多黏液嘅，呢個多糖體咧就係對身體非常之有呢個即係滋補啊。咁我啊中意烘咧就好過係飛水嘅。飛水咧佢冇咗啲即係嗰啲正嘅物質啊嘛，係咪？溫度保持喺攝氏230度，有效減少油煙，夠晒硬淨。我推介得嘅梗係靠得住啦。你咁煮，我咁教。今次同大家整嘅咧就係蜜豆雲耳炒鮮淮山。春天豆類咧就最合時啦。蜜糖豆過晒清甜啦，加埋鮮淮山咧就最合時啦。食住紅酒燴牛脷，繼續睇你係主廚啦。想第一時間睇到我喺你係主廚精彩嘅烹飪技巧，就要 like 你係主廚 Facebook 專頁，撳鐘仔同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啊！鮮淮山翻嚟咧就洗乾淨啲泥啦，係咪？咁跟住我哋可以用個刨咧，係啦，就將佢咧係刨咗啲皮去啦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就對佢比較敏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太敏感嘅，你戴手套啦嚇，我就 OK 嘅。最緊要洗乾淨啲泥咧，如果唔係好容易咧就滑食咗落去嗰啲淮山肉嗰度噶啦。鮮淮山咧點樣揀咧？就最緊要咧係嗰個咩啦？即係唔好揀有啲係即係黑咗啊！一燶咗黑咗煮咗咧有啲即係噏味啊，同埋咧有少少唔好嘅味道啦。佢比較重身啊！咁咧嗰個淮山出嚟咧就會係炒得咧係會爽脆啲啦，同埋有一種淮山嘅自己味道啦。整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咧係擺落去嗰啲鹽水嗰度咧，係浸住佢啦。咁等佢唔好變色，係啦。咁一陣間就可以攞出嚟切噶啦。食住紅酒燴牛尾，繼續睇精彩節目啦！鮮淮山咧就可以攞出嚟，就將佢咧，我都要切嗰個斜件啊，係啦。咁鮮淮山咧，嗱你聽有啲好多黏液嘅，呢個多糖體咧就係對身體非常之有呢個即係滋補啊。咁啊，呢個鮮淮山咧真係能夠達到咧係健脾開胃嘅效果啦。有嗰啲黏液啦，係啦，同埋咧佢會容易有機會變黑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啲稀嘅鹽水，或者係少少醋咧，檸檬汁咧浸一浸住佢咧，咁佢就可以保持咧係能夠唔會變黑色啦。Marco Polo 炒鑊，煎炒煮炸靠晒佢啦。咁啊珍珠耳咧，即係雲耳啦，係咪？咁都係含有好豐富嘅嗰個多糖體。咁咧同埋咧就係哇好潤腸啊！嗱，記住咧，我哋就搣咗佢，留翻嗰個硬嘅就唔好要啦。好啦，紅椒咧，紅西椒又我要將佢切斜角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同大家咧整呢個味料啦。食住紅酒燴牛肋條，繼續睇我煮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炒淮山嘅菜式咧，我哋首先將我哋嘅珍珠耳啦，因為呢啲咧雲耳啊嗰啲嘅冬菇嗰啲咧，始終都係有啲噏味嘅，咁所以我哋咧就飛一飛水佢，咁唔使太耐噶啦，差唔多1分鐘咁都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倒出嚟咧，隔咗啲水佢，咁佢自己就會乾身噶啦。嗱，睇下水有少少啡色噶。好啦，咁我鮮淮山咧，我哋就將佢咧隔咗水佢啦，係咪？咁而家落個白鑊嗰度炒一炒佢先，烘一烘佢。咁我啊中意烘咧，就好過係飛水嘅。飛水咧佢冇咗啲即係嗰啲正嘅物質啊嘛，係咪？咁烘下佢咧，佢就走啲水分啦，兼且會有少少微黃噶啦。Marco Polo 炆回煲，好使好用，靠晒佢。好啦，烘乾一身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俾2滴油落去啦。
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搞我哋嗰啲嘅紅椒啦。西椒咧都係我哋一定要烘咗啲水分去。蜜糖豆咧有草青味嘅，但係我絕對咧唔建議你哋係用嗰個飛水嘅，飛水咧就會走晒啲豆嘅嗰個甜味啊！白鑊炒就最靠得住噶啦。嗱，你見到嗰個蜜糖豆咧開始有少少轉色啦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蒜片啦、薑片啦都放埋落去炒，再俾埋我哋嗰個嘅係雲耳啦。呢個時間咧，我會俾少少油落去啦。而家放油落嘅時候，一來又唔會彈油啦，二來咧就係佢會好快炒到啲嘢有香味。咁跟住而家就將我哋嘅鮮淮山啦放翻落去。鮮淮山你見到有少少，如果你咧係唔浸嗰個酸性嘅物質咧，佢有少少有機會係氧化嘅嚇。咁所以就要小心啲啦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俾我哋嗰個嘅調味料落去啦，就煮一煮佢，同埋等佢有啲味嘅。咁同埋你有水分有味咧，嗰啲蜜糖豆咧就應該開始熟啦。嗱，可以俾少少油落去炒一炒佢 ，OK。嗱，咁而家攞調味料都容易會咩嘅喎嚇，黐底啊嚇，咁所以咧就係要俾少油啦，同埋個火唔好咁猛啦。你搏命炒咧，嗰啲味咧會黐晒個鑊底度咧，好難洗嘅。然後咧就埋個薄芡啦，幾鬼靚啦，去熄咗火嗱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嗰啲蜜糖豆咧就緊熟啦，個鮮淮山咧仲係爽嘅。咁如果你想進一步最原味咧，就係落幾滴嘅鑊尾油啦，咁就達到嗰個嗱真係炒餸嘅嗰個啦，幾靚係咪？哇，合晒時令，對身體強壯非常之滋補嘅蜜豆雲耳炒鮮淮山，搞掂啦！